嗰個就係個馬平斯輝，其實都奧爾文嘅流放都非常之出色。係啊，佢係比較主動啲嘅跑法咯，所以都係好靠騎師嘅。有冇啲即係意料之外，佢今場反而係真係冇馬放頭，有即係冇馬或者冇馬真係燒佢？其實通常即係佢都係幾快嘅馬嚟嘅。如果你真係要同佢搶，可能你自己都好似自殺咁咯。咁我諗可能係咁嘅關係咯。呢隻馬都可以話係有少少班嚟，但係其實今季點解好似真係喺季初或者季中嗰時佢比較靜啲嘅？我諗佢主要就第一佢其實後生啦，同埋佢上季有一場爛地嗰場贏咗幾個馬位，咁嗰個分數可能即係加到多咗咯。咁同埋佢本身係一個比較主動啲嘅跑法，咁如果你加上去你即係唔夠人理嘅時候，咁佢又放唔到，咁變咗即係唔係佢個跑法咯。咁希望佢上翻2班之後繼續有好表現。希望。再次恭喜曬，輝哥，恭喜曬，跟住。